大家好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睇呢度，聽到，應該睇到噶啦。就有兩，如果睇唔到嘅話，我就講俾你聽啦。嗱，就有兩條腸仔喺度啦。咁呢兩條腸仔咧攞嚟做咩嘅咧？梗係攞嚟食噶啦。但係咧，想點食咧？我想點食咧？呢個又另一個疑問。呢個係另一個疑問。而家將呢個嘅腸仔啦，類似腸仔嘅物體啦，就撈起佢，插入去，都插唔到啊！妖你啊！做法事係點嘅？呢個係街邊阿姐嗰啲廚師茶，冇乜分別。喂，但係佢攣晒咯，阿姐啊，街邊阿姐，你係點插㗎？佢攣晒啦。好啦，插中，插完，跟住，喂，腸仔一條，冇任何調味，好好味。呢個咩啊？煉奶，係咪煉奶啊？係咩啊？喂，係咪煉奶嚟㗎？喂，咩嚟㗎？記得咗，總之係英乜牌嘅咯，係咪啊？呢啲煉奶嚟嘅，好似係煉奶。係啦，煉奶嗱，我唔知。咁大多數阿姐咧都會喺街邊度揾咩豉油啊、辣椒醬啊，或者係呢個嘅甜酸甜醬。咁我咧就選擇用我特別方法，唔知好唔好味咧？試少少啦。咁我嘥咗我條腸仔啊，好貴啊！其實咧。腸仔呢家嘢，整腸仔呢家嘢唔係人人好食嘅，調味。見唔到啊！呃嘅，我係咪要用雙手啊？好啦，撳翻好佢啦，追之後呢度有劈咁嘅嘢，試食嗰個，其實係煉奶嚟嘅，應該。好啦，唔食，食得。其實咩味我唔識講，有一隻好甜嘅腸仔咯，有啲牛腩味嘅腸仔咯，即係好似一隻豬，一嚿豬和俾人滲咗啲牛奶上去咁樣，即係一隻豬同一隻牛嘅混合，豬牛，係啊，好味，10分我俾8分咧，因為咧點解佢冇咗嗰2分咧？第一，佢咧完全仲未覆蓋到咧呢個嘅腸仔嘅味道。第二，食落去咧陣味咧係冇咁出，係啊。雖然我落咗好多，但係都係冇咁出，係啊。好味。好啦，好啦，今集係咁多啦，拜拜。腸仔。